我同你講啊，小朋友想食手撕雞嘅時候呢，就唔使再出去買啦。今日教大家自己喺屋企就可以整沙薑嗰啲特殊嘅香味呢，真係等人越食越過癮嘅。你按照我呢個方法嚟整呢，次次都可以食清光嘅。屋企人話呢，仲好食過出面買嗰啲啊。今日市場啲雞髀呢，真係好靚好新鮮啊！你睇下，撳起身好彈手嘅。一於咧就落重本買咗4隻雞髀同埋1個五指毛肚，佢咧係自帶一種天然嘅椰香味嘅，大家都知道啦，佢係藥食同源嘅好嘢嚟噶嘛。我哋可以剪短少少，提前用溫水浸翻佢20分鐘左右，跟住我哋洗乾淨啲雞髀之後咧，記得用滾水淥一淥啲雞皮。呢一步咧好緊要㗎，佢可以去咗雞皮上面嘅無腥味啦，而且陣間食起身咧更加之爽彈一啲嘅。淥完之後，擎乾水分，淋翻2圈廣東米酒。我今日咧係整咗4隻雞髀嘅，我哋加1包鹽焗粉咧，佢就夠晒味㗎啦。鹽焗雞粉咧就有好多種嘅，始終都係覺得呢個嘅味道好啲。用佢整出嚟嘅鹽焗雞啊、鹽焗海鮮啊、鹽焗豬手咧都係超正㗎。佢鹹香得嚟咧，仲有少少沙薑嗰啲口味嘅，白飯都送多2碗啊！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中意食鹽焗口味嘅可以去睇睇。每日咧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，中意嘅話咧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下，唔該晒大家。跟住我哋準備個砂煲，墊翻啲薑片啊同埋蔥喺底面，再加翻啲浸好嘅五指毛肚，再將醃好嘅雞髀咧放入去，碗入邊剩低嗰啲味料咧都倒埋入嚟。冚翻個蓋，沿住個鑊邊咧淋翻2圈浸咗五指毛肚嘅水，開中細火煮佢10分鐘左右。時間到咗之後咧，我哋再淋一次五指毛肚水，繼續焗佢8分鐘。我哋可以分2次咁樣淋啲五指毛肚水入去，等啲椰香味咧慢慢咁滲入啲雞肉入邊。哇！你睇下，未開蓋啊，都已經聞到成個廚房都係椰香味啦。呢個時候，我哋揾個筷子篤一篤雞髀最後嘅地方，如果冇紅色嘅血水滲出嚟咧，咁就證明熟咗啦。等啲雞肉放凍咗，冇咁辣手嘅時候咧，將佢撕成細嚿，再淋翻鑊入邊剩低嘅味料，用手咧將佢撈勻，咁樣一道家庭版嘅沙薑五指毛肚焗雞咧就搞掂啦。嗰啲雞皮咧又爽又彈，每一啖肉咧都有好香啲沙薑嘅香味，仲有少少五指毛肚嘅椰香味。每次一上台咧，大人細路都爭住食嘅，學識咗咧，記得幫小樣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